好，今日介紹嘅單位係一梯兩貨低密度嘅大單位，就有856尺嘅實用面積，兩邊嘅內嘅梯。咁入嚟睇個長廳先啦。佢左手邊有一排櫃，擺雜物嘅雜物櫃，咁高去到個頂嘅，可以擺鞋啊、擺成咁樣嘅。跟住入到去咧就係個廁所、座廁啦，仲有呢個洗手盆同鏡啦，同埋個企缸。咁我出去睇下個單位啦，一排長窗，望翻前邊彌敦道、九龍公園全景，依望翻嘅山林道。咁啊，呢度有一個位置做雜物房嘅，而家冇乜特別用處啦，做雜物房。咁就景觀好靚，望翻全九龍公園，係啦。咁啊，樓底都高嘅。咁啊，呢度有個廚房啦，哇！廚房大到冇人有啊，成間劏房咁大，成200尺。啊！呢度又係一個雜物房嚟嘅，我擺咗個煤氣爐喺呢度，煤氣爐啦。咁下邊係有啲櫃咁樣擺下嘢咁樣嘅，櫃咁樣櫃門擺下嘢。跟住就睇個另一間房，有一房啲房又係好巨嘅，呢個主人套房嚟嘅，一望無際。九龍公園樹景，裏面有警署，有個廁所。呢間房係有真係等於一間屋㗎啦，呢個300尺實用。好啦，咁第二個房呢個咧係一個房中房嘅設計，呢個門就冇咗㗎啦。你睇下最細呢一間，呢間就擺張雙人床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就望翻去對面收成樓山林道嘅呢間房，跟住就睇下再前落間啦。呢間最靚啦，呢間房都有百幾尺嘅，冇頭先第一間咁大。咁啊，呢間就不過個景觀好開揚，望翻去樹景。單位大致上就係咁啦。